兩個人嘅生日會，生日會開始啦！Make a wish. Yes. 呢個蛋糕係我第一次做嘅，就係一個日本芝士抹茶蛋糕，唔知成唔成功？切一塊就試下。唔會再，唔太差喎個樣。冇再嘅，係。但係如果有啲位，唔係小花想跳上嚟嘅，因為。